網羅天下趣事，搜尋萬種風情，收結敏兒同你站在精彩生活起跑線。早晨，早晨，歡迎大家收聽由傑哥同敏兒主持嘅精彩生活起跑線。傑哥早晨，敏兒早晨，各位聽眾早晨。傑哥話最近呢，我有朋友呢就想介紹我做傳銷啦。咁啊，因為呢個機會呢，就令我呢去做咗一啲嘅research 咧，就睇下到底傳銷呢係一回乜嘢事。嗱，我首先問下你點解會有興趣做傳銷呢？嗱，咁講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口才都唔差嘅。其實咁多年嚟呢，我都好多朋友呢都有揾我幫手去做傳銷，賣一啲嘅產品。咁但係呢，其實我真係咁多年嚟都好忙啦。咁所以呢，基本上呢，有朋友揾我都拒絕咗嘅。咁而我自己呢，喺咁多年嘅職業生涯裏面呢，其實都同傳銷離唔開嘅，因為我哋做媒體嘅都要賣下廣告啊。同銷售離唔開，唔係傳銷。同銷售唔一樣咩？傳銷呢個意味就係嗱，我先講咩係傳銷先啊。咩叫傳銷咧？嗱，通常我知道銷售咧，譬如講我哋做媒體嘅，以前敏儀做過銷售部經理、營業部經理、廣告部經理，無論你叫乜都好，其實你係喺度銷售你嘅廣告。係。咁啊，你點樣銷售咧？嗱，首先我有間媒體，我有版位，無論係電視啦，定係報紙啦，定係雜誌啦，咁我有啲版位，你嚟到做廣告咧，會幫到你嘅生意。係。咁呢個就叫銷售。冇錯。咁又或者我係賣波霸奶茶嘅，我應該點賣呢？我開間店，然後我有做好味波霸奶茶嘅辦法，咁然後呢，我就去買原材料啦，跟住整波霸奶茶啦，咁然後你嚟我店度消費，我賣俾你，呢啲叫銷售。傳銷係咩呢？我冇店嘅，我冇店，我冇任何機構，我係一個人。我揸住一紮產品，一紮金剛大利丸，跟住我同你講話啦，食咗我呢粒嘢呢，哇！你就犀利咯，老虎打死3隻，跟住你開山劈石嚟乜都得。嗱，你唔信試下啦咁，即係咁嚟靠你個口才。咁通常喂我點解要講金剛大利丸呢？因為一聽就知道假藥啊嘛。咁但係通常呢，有一種產品呢，係介乎於保健品同藥之間。你話佢係保健品，但係佢同你講，哇，食完之後龍精虎猛嘅喎。咁，但係咧，佢又唔係美國 FDA 批准你可以喺藥房買到嘅藥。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保健品咧或者叫做 supplement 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冇經過 FDA 嘅批准。唔可以咁講，呢塊係藥先需要 FDA 批准。但係 supplement 唔使㗎嘛。你自稱你自己唔係藥。係咯，補充品啊嘛，保健品啊嘛。保健品嗱，譬如講，我今日食一件5成熟嘅牛扒，咁通常你會覺得點啊？唔係淨係飽肚喎，強身健體喎。啊，係咩？牛肉係補噶嘛？有啲人覺得紅肉唔補咧。唔係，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哋嗰陣時喺中國大陸生活咧，一人一個月得2兩半豬肉。2兩半豬肉你諗下，一家4口，咁即係大概半斤豬肉。咁唔係一家4口講1斤豬肉，1斤豬肉要你1個月食喎。咁所以你嗰陣時嘅人嘅營養就好差。一旦我食個牛肉咧，哇不得了啦，流鼻血。太補。唔係你嘅體內好少接觸過呢啲咁嘅高蛋白嘅嘢，特別係牛呢啲中醫講比較熱補嘅嘢。咁你更加唔好話你而家你燉中人參湯俾我飲咧，我飲唔知我同飲波霸奶茶冇乜區別。因為點解咧？我長期都係接觸過呢啲嘢，我身體對呢啲嘢咧已經係麻木咗啦。其實即係你呢個講法咧，令我諗起咧細菌一樣，即係有啲父母咧咪好保護啲小朋友咧，哇！每一餐都自己帶嗰啲刀叉羹，所有嘢消毒晒，咁幫佢即係食得好乾淨嘅喺外面都。咁但係咧佢嘅身體咧缺乏咗一啲嘅細菌咧，我就覺得其實未必係好事，因為如果小朋友第日返學嘅時候，佢真係會接觸到細菌嘅喎。佢冇抵抗力。係啦，冇咗呢個抵抗力嘅時候，反而唔係一件好事。咁所以咧，你啱啱講嘅，如果你係長期冇食嗰樣嘢，你太補啊，咁啊流鼻血一樣嘅。有啲人咧就話：我食得好健康，我唔食肉嘅，我食齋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嘅人體咧，其實係需要唔同嘅營養咧去支撐嘅。蛋白質。冇錯啦，咁其實我哋需要好多種唔同嘅營養去支撐我哋嘅健康。咁所以我覺得咧，凡事都要有個度啦，要均衡飲食，唔好話特別有一啲嘢我係特別
唔食，或者係特別有啲嘢我特別愛食，我就覺得均衡飲食係對我哋身體最重要嘅。嗱，我哋點解講到呢樣嘢咧？講到食牛肉好補定係食牛肉唔補咧？係其實我哋啱講嘅保健品都一樣嘅啫。嗯，保健品其實有啲保健品佢嘅研發嗰個機理係咩咧？係我將某幾種嘢夾埋一齊，或者我喺某一種植物或者動物身上我提煉一種嘢出嚟，佢唔係藥嚟嘅。嗯，但係你食咗之後咧，去補充你身體有啲需要嘅嘢，補充你身體消耗嘅嘢。譬如講好簡單，我哋咁嘅年紀好容易發生嘅嗰個關節係啊開始變弱啦。嗯，咁因為你嗰個體能嘅機能下降，咁呢個時候你補充咗一啲特殊嘅成分落去咧，係有冇幫助？有嘅。嗯，但係佢唔係藥，佢唔係醫你關節痛，係佢係令你嗰個衰退減緩。嗯，咁呢個就係正常嘅保健品同藥之間嘅區別。係好啦，咁而家我哋講翻傳銷呢樣嘢呢，就係我身上我有一個咁嘅產品，但係我係冇店嘅。嗯，咁我只能靠無數嘅人揸住我個產品，即係好似阿敏儀呢啲口才好嘅，同你講嗱，你隻藥我隻藥呢係點樣研發出嚟嘅？裏邊呢含咗乜嘢好特別嘅咩元素？然後呢，佢對你嘅身體會造成一種咩影響？係咁當然正面影響啦。呢啲叫傳銷啦。我記得咧，我曾經有個朋友啦，佢就有一啲嘅手袋啊，係用馬尾毛做嘅。咁佢就話賣到可能即係已經差唔多啦。咁佢就覺得屋企太多貨就唔要啦。咁佢都費事買啦。咁我覺得好嘥，因為我見過佢嘅手袋個料啊質料各樣唔差嘅。咁所以我話唔緊要啦。如果係咁，你不計成本的話，我幫你賣到幾錢就幾錢啦。嗱，真係我就用我嘅口才去問我身邊啲朋友。就俾佢哋睇，咁大家都覺得唔錯喎，咁而且賣得都唔貴咁樣，咁所以我幫佢賣咗好多，真係完全係朋友仗義咁幫佢賣，我一毫子都冇收過佢。呢個就唔係傳銷嚟嘅。咁係咩咧？呢個係你嘅朋友自己有間店，佢自己佢冇店啊！我唔知點解會喺佢嘅 garage 度仲有批存貨。嗱，而家咁，而家店咧唔係我哋傳統意義上講，你喺街有個鋪，係網店都係店嚟㗎。嗱。你有店，無論係網店就實體店，你賣嘢，好似你個朋友咁，佢有間店賣嘢，佢賣得唔好，經營不善，剩翻啲產品就話送俾你啦。咁你話咁啊唔好，送俾我做咩啫？我幫你賣下，賺到幾多錢，大家分啦咁。呢種係另外一回事。所以傳銷就係我根本從來冇店，我就係一個產品一個機構，我就靠一層層咁一個人帶兩個人，兩個人帶四個人，四個人帶八個人，咁嘅方式令到我嘅產品用呢個渠道銷售出去。呢個叫傳銷，有啲又可以稱之為直銷。咩叫直銷呢？我越過代理商，越過零售店，我直接面對消費者。咁如果係咁，消費者俾嘅錢係咪應該仲少呢？因為我已經唔需要經過咗中間嗰扎商店，可能商店又要俾鋪租啦，又要俾佢哋啲 sales 嘅人工。咁如果直銷到呢一個顧客手上，顧客應該俾嘅錢係少過喺出面買。正常你俾代理商賣。除非你係一個炙手可熱嘅產品，代理商分分鐘要俾錢你添。如果一般嘅產品咧，代理商首先就要扣除佢嘅成本啦，跟住佢都要幫你推銷噶嘛。然後去到零售店嗰度，零售店又有鋪租啦、人工啦、燈油火蠟啦咁。呢啲成本最終全部轉嫁喺消費者身上。絕對係啊。咁呢個最終轉嫁到消費者身上，要靠你成功咁轉嫁喎。你成功咁轉嫁，譬如講你個嘢成本1蚊，然後咧去到代理商加2毫，去到零售商加5毫，總共你賣總共成本過7，你市場上賣5蚊，咁除咗過7就係你嘅利潤。冇錯。咁當然你仲有廣告費啦，仲有你自己公司嘅營運，咁啊再清除晒呢啲嘢。但係你唔好話5蚊，連3蚊都冇人要，連過7都冇人要，你賣幾多蝕幾多，咁你咪賣唔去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你正常銷售傳統銷售渠道你所承擔嘅成本啦。但係咧直銷係唔使嘅。我就譬如講，我今日張修傑生產咗一個金剛大利丸，我先氹下李敏儀先。嗱，你食下，食完得你即刻覺得你有力。咁其實我講金剛大利丸係開玩笑啫。有啲我真係通過我嘅研發，我嘅專利，我發現咗某種物質對人體有好處嘅。譬如講食完特別容易入睡啊，食完胃口特別好啊，呢啲其實真係好常見嘅。但係我好想講呢，就係話，當有啲人話我因為食咗佢嘅產品呢，特別係身體好咗啦。其實我會問一個問題：你食呢一個產品之前，我想問你有冇食過其他嘅 supplement？其實好多人都話冇喎，其實我不嬲都冇食。咁我就睇啦，
如果其他嘅 supplement 其實同樣有呢隻功效，只不過你未去食過，所以你唔知道原來食 supplement 係對你嗰個身體好。但係呢個 supplement 喺外邊買呢，係通常遠遠係平過你而家傳銷賣嘅產品嘅喎。嗱，呢個就係你點解會成日俾啲傳銷嘅朋友及到你呢？係你身上有個秘密嘅。咩啊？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傾。好啊，轉頭見啦。歡迎大家翻到嚟精彩生活起跑線。傑哥，你啱啱話咧，點解我身邊嘅朋友成日揾我做傳銷？做直銷嘅朋友都睇啱你。直銷唔係傳銷，傳銷直銷都一回事啫。直銷就係話越過零售、越過代理呢一層啊嘛。點解睇啱我呢？我都好想知。因為你能言善道啊嘛，有說服力啊嘛。嗱，呢個就係你話，咁你接觸到一個直銷產品嘅時候，你有冇問過你自己有冇食過類似其他嘅嘢？因為你冇食過，意思即係話你睇落冇接觸過呢啲嘢，所以你一食特別有效。冇錯，呢個係好常見嘅。係啊，嗱，呢個就係直銷點解佢要揀呢啲？第一，好想賺錢。第二，好能言善道。係講嘢好有說服力。呢三個特質全部符合晒你。係咁，所以呢，直銷嘅特點就咁樣。但係即係嗱，你啱講。如果你做直銷嗰陣時咧，你唔會問佢噶嘛？喂，呢樣嘢好好㗎，但係你有冇食過其他類似嘅嘢啊？你冇食過嘅話，你點知我呢個特別好啊？你唔會咁講嘢噶嘛？梗唔會啦。咪就係咯，你一定話全世界得我呢一飯㗎咋？你食完之後咧，一定會好。嗱，我哋唔係話所有嘅直銷產品都係有啲誇大其詞，應該有啲係幾好嘅。係冇錯。但係你知道呢啲咁嘅所謂嘅營養品咧，佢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模糊嘅。譬如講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你想唔想你嘅細路食多啲飯呢？係。咁我同你推薦一樣嘢，呢樣嘢呢，細路食咗落去呢，哇！即刻胃口大開。嗱，我個仔細個嗰陣時呢，好少胃口唔好嘅。係。佢一胃口唔好嗰陣時呢，咁我記得我媽就會煲咩咩燈芯草啦、象牙絲啦。哇！咩嚟㗎？中藥咯。哦。因為我媽嗰間醫院係中西醫結合醫院嚟嘅，佢哋有中醫科，咁佢就揾中醫科啲同事，喂，個孫胃口唔好喎，咁啊，我記得個象牙絲啦、燈芯草啦，咁即咩夏枯草啊，呢啲都係我哋好常見嘅嘢。細路仔唔食嘢，乜熱氣啦、滯啦，咁啊煲呢啲嘢俾佢飲，飲完之後真係好胃口喎。咁又有一次我見到又胃口唔好啊，費事帶你睇病啊，咁點咧？係。細路仔中意食甜嘢啊嘛，我整兩個山楂餅俾佢食，食完胃口一樣好。咁你講明咩咧？其實你想達到胃口好呢個效果，唔係淨係嗰啲咩燈芯草、象牙絲可以做到嘅，山楂餅都可以做到嘅。仲有咧，我哋細個邊有山楂餅食咧？食咩咧？酵母片，又係幫助。酵母片啊！有一種嘢叫酵母片，又幫助消化嘅。咁即係話呢幾種嘢其實都係可以達到同一個目的嘅。咁但係傳銷一定同你講。冇噶啦，係我最好。我呢隻山楂片先係咁樣。但係我一個朋友咧好醒嘅，即係我呢個朋友咧係所有嘅成分啊各樣，佢真係會去查，佢好清晰。好多年嚟咧，即係佢就去睇好多產品，佢覺得係真係過到佢咧，佢先食。咁尋日咧我就同佢分享啦，咁佢就同我講，佢之前咧喺佢生 BB 之前咧食咗一隻嘅係咪魚油丸咧嚇？一隻魚油丸係對眼咧都唔錯，係咪魚油丸咧？反正佢食咗啲 supplement 係對啲眼好好嘅。佢話咧佢食咗一輪，咁後尾佢生咗 BB 啦。而呢個 BB 出世之後咧，係個護士嚇，個護士話連個護士都唔相信，因為佢啱啱出世嘅 BB 咧睇嘢係唔超過10尺。但係佢呢個 BB 出世，佢個眼嘅視力好到咧，呢個護士行超過咗10尺之後，行去邊個方向，個 BB 隻眼係跟住個護士喐嘅，咁即係話佢個眼係特別好。請問係佢如何證明佢 BB 隻眼特別好同佢食嘅魚油有關係？咁因為佢食咗呢一個 supplement， 基本上係對呢樣嘢好咯，只能夠咁講啦。呢個就係傳銷嘅健康產品當中，呢啲營養品當中一個最模糊嘅一個空間，就話你點樣理解你食咗呢隻嘢之後對你嘅好處？嗱，你知人呢，有一種嘢叫心理作用啊嘛，都係心理作用係會令到你食咗之後覺得係喎，呢排我係覺得精神啲喎咁，因為呢個符合咗你嘅心理預期。哇！我使咗咁多錢買翻嚟，如果萬一冇效點辦呢？冇效咪好戇居。咁慢慢其實你就會令到一瞓醒，我今日係咪特別精神呢？當你咁問自己嗰陣時咧，係啊，特別精神啊。
咁你知唔知一個人唔精神嘅時候係咩咧？你瞓醒之後，覺得成個人攰賴賴，因為你冇諗過你自己精唔精神啊？你覺得攰賴賴，哎呀，今日點解咁唔精神嚟咁？係你係先起咗身，感覺自己唔精神，再作出結論，哎呀，我今日唔精神。但係你嗰種調轉過嚟，我琴晚食完營養品，咁朝起身我就話我精唔精神啊？你預先同自己問。其實我諗我唔排除咧有心理作用呢一樣嘢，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嘅保健品咧，的而且確係有效嘅，因為你長期食嘅時候，你會見到嗰個效果嘅。嗱，呢個就係咁啦。點解中藥？嗱，我有好多朋友做醫生嘅，喺美國做醫生嘅。我小學、中學同班同學當中咧，我算最唔爭氣嘅。出咗好多個醫生嘅我哋，唯獨我呢個學唔到理科學文科。咁我呢啲小學嘅同學，我哋從細都係同一個環境長大，我哋從細都係有病咧，有時可能會睇西醫，有時可能會睇中醫。但係嚟到美國之後咧，呢班同學發生咗激烈嘅分化。極少數人仲覺得中醫係有效果嘅。絕大多數人，包括我仔，一講起中醫咧，係藐嘴藐舌。覺得簡直係即係江湖騙術。中西醫其實佢哋嘅範疇唔一樣，我係唔一樣，唔一樣。點解西醫睇唔起中醫？嗱，呢個係一個大家都忽略咗個話題。成日話少數歧視啊，睇唔起我哋中華文化。唔係喎，你睇下喺美國大呢啲細路，佢第日佢如果學醫做個醫生，你同佢講中醫咧，佢係嗤之以鼻嘅。點解咧？好簡單，中醫咧係靠世代相傳。你阿爺係啦，你阿爺係中醫都唔係經驗㗎。一個老中醫帶一班學生，當中係出一兩個，甚至係一個優秀嘅。咁點解同樣係一個老師教出嚟唔優秀呢？咁當然咁人各有唔同啊嘛。最關鍵中醫係講唔清呢個效果點解？嗱，西藥一隻藥食完之後止痛，點解止痛？裏邊有乜成分？乜成分？乜成分？乜成分對人體造成咩影響？佢控制人體嘅邊個機能？控制人嘅邊個神經？其實中醫嘅中藥都一樣有呢啲嘅，有呢一種嘅成分㗎。好簡單，有一樣嘢叫做雙盲臨床試驗。咩叫雙盲呢？譬如講你要試一隻新藥，呢隻新藥你要喺病人身上做臨床試驗㗎嘛？喺美國嘅 FDA 有3期臨床試驗過咗骨先得㗎嘛？我哋最熟悉嘅就係呢個。新冠疫苗係冇做過3期噶嘛，第2期已經推咗嚟啊嘛，因為急啊嘛。通常係做3期嘅臨床試驗。咁咩叫雙盲試驗呢？呢隻新藥臨床試驗嗰陣時，由個醫生揾100個病人，50個食你呢隻藥，50個唔食。最緊要嘅咩叫雙盲呢？佢會做一模一樣嘅外表，一模一樣嘅2種嘢。一種係藥，一種係乜都冇，乜都冇。既冇藥嘅成分，亦都冇任何成分，就係做可能用麵粉搓出嚟似藥丸，總之同我一模一樣。然後喺呢個過程當中呢，醫生唔知道邊50個病人係食呢隻藥。因為如果醫生知道嘅話，佢睇呢個病人嗰時候，佢就會有可能佢心中覺得呢個病人食咗呢隻藥所以咧你睇有效果喎。即係佢就會有呢個前設條件啦。所以醫生唔知道，病人亦都唔知道。最終要開估嗰陣先知道，原來你呢50個人，呢班人食嘅係藥，呢班人食嘅唔係藥，呢個叫雙盲試驗。咁喺咁嘅過程當中咧，就完全排除晒心理作用。有效就有效，冇效就冇效。咁所以就會形成咗呢個藥到底佢有效係經過臨床試驗過嚟嘅，佢個後邊嗰個數據係乜嘢？佢實際臨床試驗當中嘅效果係乜嘢？就好清楚啦。呢個咧係源自於西方醫學當中有一個好經典嘅一個故事，就係以前啲海員航海咧就會得種敗血病，就會死嘅。咁點嚟嘅呢種嘢？缺乜種乜嘢會咁呢？咁當時有人提出就話：喂，好似我哋偶然中帶咗嗰隻檸檬上船，我哋飲完檸檬水覺得冇嘢喎。咁所以有個船上嘅醫生就將佢嘅船分成2組，一組人每日俾佢飲檸檬水。因為裏邊有咩啊？維生素 C。一組人唔俾佢飲，果然就發覺冇飲嗰種就會出事。就知道啦，原來船員要補充維生素 C 先唔會得種病。呢個就係臨床試驗嘅最原始嘅例子。咁但係收尾可能話喂有啲心理作用喎，所以就雙盲臨床試驗。咁結果呢？咁咪有個科學依據喺度咯。中醫冇做過呢樣嘢。保濟丸你話有咩？有乜乜乜乜乜藥成分。咁請問佢點解會對屙肚有效呢？
但係問題係嘅結果真係有效啊嘛。係啦，結果真係有效，但係你講唔清點解有效啊嘛。係你冇咗呢個科學嘅依據咧，所以就不能夠令西醫信服咯。係咁啊，營養品其實都係一樣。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再翻嚟傾。好啊，轉頭見啦。歡迎大家翻到嚟精彩生活起跑線。傑哥雖然話中醫咧，有時係冇一啲好實質嘅嘢令人哋覺得信服。唔係冇實質，係冇經過嚴格嘅化學成分嘅研究。但係問題，我真係覺得真係我自己都覺得係有效。點解呢？我曾經呢隻腳咧、膝頭哥咧係腫到豬蹄咁樣，唔痛嘅喎。咁但係咧去睇西醫咧，西醫驗血啦，做咗好多嘢，甚至乎叫我用個繃帶綁住個膝頭哥啦，用拐杖添。咁但係咧真係唔好，結果我係去睇針灸，針咗3-2次就好啦。我同你講，中醫呢啲神奇故事咧有好多好多嘅，係我哋揾集節目專門講都講唔晒嘅。咁嗯我想講嘅就係話，中醫其實同呢個營養品咧係都有共通嘅嘢，就係佢唔被西方嘅藥物管理機構認可為正式嘅藥，係所以佢嘅藥，佢嘅所謂嘅效果呢，就係仁者見仁，智者見智，就唔係話我經過臨床試驗，我藥廠推出呢隻藥，經過 FDA 嘅驗證，我對呢隻係有效嘅。但係我又要拗下喎，我知道血壓藥咧，亦都係無數咁多種，究竟每個人適合邊一種嘅血壓藥，亦都係唔同，唔可以話因為佢已經經過晒臨床試驗有呢個效果，就代表適合晒全部人。我又覺得咁你本身高血壓有好多種唔同嘅係類別噶嘛，就好似糖尿病咁啊，一型二型啊嘛，所以呢個係唔同嘅。呢個係你呢隻藥適唔適合呢個病係一回事，你呢隻藥適唔適合你嘅體質係另一回事。呢隻藥係有效嘅，呢個毫無疑問嘅。我哋今日講直銷過程當中呢啲咁嘅營養品，點解佢嘅爭議性咁強？有兩件事，第一就係佢嘅效果係咪如你所說咁呢？嗱，敏儀絕對係一個有良心嘅人，唔會同你誇大話大力金剛丸可以醫百病。但係有啲人喺直銷過程當中、傳銷過程當中咧，確實有誇大其詞。因為我急於將呢樣賣出去啊嘛。等間我再講點解急於賣出去，咁佢就會有誇大其詞。嗱，其實你同我喺某媒體服務嗰陣時，我都經歷過有一個做健康藥品嘅店俾人告啦，俾美國政府告啦。佢好簡單，佢個藥號稱消除某種慢性炎症，完全係以營養品嘅呢個角色，所以佢冇經過 FDA。但係收尾佢俾人查出裏邊有消炎藥，呢個就係我哋喺接觸呢啲咁嘅非藥物營養製品嘅時候，我哋最驚嘅嘢。你為咗你嘅效果，你會唔會加咗啲西藥成分落去？而呢啲西藥成分同你嗰啲原有嘅成分喺埋一齊，佢會產生咩效果係冇經過臨床試驗噶嘛？咁所以點解直銷一直被大家所疑慮？點解直銷需要啲口才好嘅人？其實就係你點樣令到大家信任呢隻藥，所以呢個就係直銷最大嘅問題邊度啦。第二個呢，直銷有非法同埋合法區別。其實係啦，呢個傳銷直銷呢樣嘢呢，上網睇一睇呢，都哇真係好複雜，非常複雜。因為呢，合唔合法係只差一條線，一線之差。可能裡面咧係爭少少嘅運作方式唔同，就已經係合法同埋唔合法嘅地方。並且佢有灰色地帶。嗱，咁以我哋嘅，雖然我哋首先講我哋唔係法律專家嚇，我哋只能夠從我哋收集嘅資料同埋我哋日常嘅所掌握嘅資料裏邊同大家講下，點解直銷咁容易踩到法律條界？嗱，直銷喺中國呢係最大惡極㗎，係法律嚴格禁止㗎。原來咧，全世界得一間公司，我哋唔好響名啦。喺中國，因為通過佢哋嘅公關手段，喺中國攞到可以經營嘅權利。但係事後咧，佢哋惹咗好多麻煩，一直被呢個好多地方政府或者地方嘅執法機構咧去揾佢哋麻煩。咁點解直銷喺合法同非法之間存在咁大嘅一個灰色地帶呢？嗱，我睇講直銷，我哋再講一次下，係越過咗代理商，越過咗零售商，直接向消費者銷售你嘅產品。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呢，最常見嘅就係一個帶兩個，兩個帶四個，四個帶八個啦。呢個我啱講咗啦。咁通常你接觸到嘅直銷呢，會有一種好特別嘅方式，就係所謂嘅金字塔式。冇錯，金字塔式大家都好易理解啦。最揾得最多錢應該係最頂嗰個塔尖。咁其實你一傾到直銷，我
接觸到嘅好似應該10個有9個就係咁。嗯，你發展你嘅下線，係你下線做嘅生意，你可以抽冇錯，提成。係啊，其實你自己做嘅生意咧，你嘅上線就抽緊提成。係嗱呢種方式咧，合唔合法咧？其實就踩住個法律罅啦。係個法律嘅規定係咁嘅。如果你加入一個直銷嘅喺美國，我講美國法律話，你加入一個直銷嘅系統裏邊，你係需要用錢去獲得你嘅傳銷資格嘅，係犯法。嗯，即係譬如講，我要交一定嘅會費，係我先可以賣你嘅產品，犯法。喺美國犯法，因為直銷嘛，就係我幫你將個產品直接攞去消費者面前啫嘛。但係我係唔需要買嘅，應該唔係，我都未講到呢個問題。係有啲係直頭你要交筆會費。嗱，我聽下我呢個產品啊，好好㗎，你賣一個咧就賣1蚊就賺10蚊。係咁所以咧就哇利潤好大，所以你點解我要俾你賺呢個錢咧？係你先交筆會費俾我。哇，咁你計下，我賣一份就賺10蚊，咁啊我俾咗2蚊會費你，我都有8蚊賺啦。係咁好多人就好啊好啊，咁我就先俾咗會費你。所以你做唔咗成生意唔緊要，我呢個上線，我呢個機構已經賺一嚿錢。係啊，呢個叫詐騙。喺美國就犯法嘅。係好啦，咁啊你話唔使交會費，唔使交會費嘅，我哋邊有會費嘅啫？你只要攞我產品去銷售得噶啦。但係你忽略咗一樣嘢。往往直銷咧都要話阿敏儀啊，你想銷我產品係嘛？唔該，先攞出1萬蚊出嚟，你先買咗我哋呢堆產品先。冇錯啦，係擺咗去你度先，然後你賣晒再嚟問我攞。咁呢個時候犯唔犯法咧？賣晒再嚟同你攞。但係我需要攞一筆錢出嚟買嗰啲貨品先。犯法？唔犯法。吓？唔犯法咩？咁你要賣我啲貨品，你梗係你要備貨噶啦，備貨你梗係要先俾錢我。當然理論上你可以唔使俾錢我，我應該俾貨你，你賣完再同我計錢都得嘅。關鍵係我可唔可以退俾你啊？當我賣唔去，我可唔可以退俾你？嗱，呢個係關鍵啦。如果唔可以退，犯法。你等於變相你強制將你嘅產品銷售俾我啫嘛。你同我講到天花龍鳳，話你嘅產品好賣得，咁我咪幫你賣咯。於是咁你話咁你賣你要備貨喎。嗱，1萬蚊我俾呢啲貨你賣晒，再嚟問我攞，有冇問題？呢個時候冇問題㗎。哇！點知我一出街揾個朋友傾話，嗱，你食咗呢個金剛大利丸好掂，跟住個朋友碌住個眼望住我，你唔知佢哋俾人告啊？你唔知啲藥已經俾人哋話詐騙啊？跟住你翻嚟話，唔係我而家賣唔去啦，或者我真係口才唔得，我賣唔去啦。咁然後我話咁我退翻貨俾你，你話唔得喎，你買咗冇得退喎，犯法。你等於強制我要買你。即係如果我可以退翻俾佢，就唔犯法。就唔犯法。同埋你唔能夠交所有嘅會費。你唔能夠用金字塔嘅形式層層喺你嘅下線身上獲出利益。其實咧，我睇咗好多即係我做咗 research 啦，睇咗好多文章啦。如果呢一個叫 MLM 啦，即係唔同層壓式嘅銷售。如果你其實咧唔係好注重產品嘅啫，其實你發現佢哋基本上咧係不停要揾人頭去銷售產品嘅時候，基本上佢哋唔係喺度賣緊產品，佢基本上係不停要揾人頭去賺，上線要賺錢。嗱，咁呢個就真係有少少就係嗰種層壓式喺度欺詐緊啦。所謂嘅金字塔嘅結構咯。嗱，譬如講我係喺間廠度攞到呢啲藥翻嚟，我下面發展咗3個下線，我3個下線發展咗15個下線，咁佢哋每買一份嘢咧，我都有得提成嘅。咁係咪我剝奪咗我下線佢哋正常銷售嘅一個利潤空間啊？呢個係犯法嘅。但係點解有啲傳銷公司可能我諗相信收音機旁邊人同我講，喂，我做緊呢樣嘢啊，冇話犯法啊。好多公司係咁包裝嘅。你嘅下線買咗產品，理論上咧，公司應該俾一啲人 commission，佢用 commission 嘅方式，俾個回佣你。咁要視乎到時真係有人告嗰陣時，嗰個檢察官同埋律師之間嘅攻防，你呢個到底係銷售嘅 commission，定係你剝奪咗下線佢哋應有嘅銷售利益？呢個就要法庭上攻防啦。呢個就係點解直銷呢家嘢到底犯法定唔犯法？點解咁多爭議嘅原因？哇！我睇到個新聞呢，即係話喺亞利桑那州，哇！原來呢一樣嘢呢係好大件事嘅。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傾。好啊。
歡迎大家翻到嚟精彩生活起跑線。結果啱啱講到呢，我睇到一個嘅報導啦，咁就係話喺亞利桑那州呢實施咗傳銷係6級重罪，定罪嘅刑期從3個月到5年以上不等啊！喺美國講重罪咧，大家又唔好以為啊會判個30-50年，又唔會嘅。有時真係有啲重罪係判半年。咁但係傳銷係重罪呢樣嘢咧，其實喺類似新聞咧喺美國同埋喺世界各地咧發生過好多噶啦，包括喺中國發生好多噶啦。所以我哋講傳銷呢樣嘢咧，因為今日嘅時間就咁多，我哋想講咩咧？就係第一，你傳銷嘅產品到底是個什麼東西，很重要。傳銷當中有啲好多產品係好好嘅，係冇錯。有啲好多產品係蛇龍混雜嘅，係同意。咁大家要小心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話你加入呢個傳銷嘅過程當中，你要去衡量下你所付出嘅係乜嘢。係。譬如講敏儀口才好好，咁而呢樣產品又好好，跟住個市場又好好，你啲朋友又好好，好多個好好加埋一齊呢，哇！你賣咗好多產品，跟住按呢個產品嘅俾銷售人員嘅利潤空間好大，咁你又揾筆大錢。但係坦白講，我而家所睇到嘅所有嘅相關數據，能夠達到咁美好嘅銷售效果嘅唔多，係少數。唔多，真係唔多。係少數。其實睇過呢，就係話好多喺所謂下線其實賺唔到錢嘅。咁我啱啱話好醒嗰個朋友呢，其實佢都有買開某一個牌子嘅產品，因為真係佢食咗咁多年，覺得嘅健康好好，感冒又少咗。咁所以呢，其實佢亦都唔係攞嚟做生意，佢並唔係話我係一個人頭要幫你去買嘢，唔係，佢真係只係自己係買某一種嘅維他命。做一個消費者。係啦，咁佢就話其實咁多年佢下邊佢屋企人亦都係佢下線，亦都係每年都定期去買一定嘅產品。咁但係佢話佢其實攞得到個收入可能係幾蚊雞嘅就係一年啊，幾蚊。咁當然佢唔係攞嚟做生意，佢冇好努力咁周圍去揾人頭啊嘛。因為你只介紹咗俾你3兩屋企人啊嘛，你要賺到錢嘅話，你要下邊有成1000個客、成100個客先得噶嘛。但係問題我講嘅成本不在於此，在於你喺你嘅朋友圈、喺你嘅親戚圈裏邊推廣呢隻嘢嘅時候，你會付出好大人性同埋感情嘅代價。係同人講好嘢嚟㗎咁，我諗下先啦。喂，你咁都唔信我啊？係真係好嘢，我先介紹俾你㗎嘛，益你㗎嘛咁。咁啊，好咯，咁我買少少咯。呢個時候你賺到幾蚊，但係你付出嘅係你同呢個人之間嘅感情。係即刻疏離。我睇到呢，亦都因為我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睇到有一個報道就係話，當你做呢樣嘢，可能你係賺錢嗰批，咁但係最後你會失咗乜嘢？你失去咗家庭，失去咗友情，失去咗好多同你正常交往嘅人嘅感情。係啦，嗱，所以呢個就係你喺做直銷過程當中你要考慮付出嘅代價。當然你呢個直銷產品不嬲，即我啱講，即係話產品好好，你嘅口才好好，你嘅朋友又好好，市場又好好，效果又好好，咁多個好加埋。你真係可以做到嘅，咁只不過話其實呢個產品唔係咁多人識，佢嘅說服力又唔係咁強，食完之後有啲可有可無嘅效果，似有似無嘅效果嘅時候，咁你就要考慮喺直銷過程當中你要顧及嘅乜嘢。咁如果做我哋啱講呢個直銷犯法同合法之間仲有一樣嘢，有冇 quota？有 quota 犯法㗎。係咪啊？係啊。有 quota 係犯法。公司我哋啲營業員有 quota 唔犯法。唔同喎，公司我係付咗人工俾你喎，你係為我公司簽約服務喎。你嗰個係我將你嘅產品直接介紹俾消費者啫喎，我冇受你薪嘅喎。咁所以如果你有 quota 唔可以退貨等等呢啲行為咧，都係犯法嘅。咁所以如果有 quota 嘅話，就令到好多直銷嘅基層嘅呢班人，佢哋嘅銷售壓力就好大。銷售壓力好大咧，佢就更加會講得直白啲。不擇手段，誇大效果，咁呢個係同直接對消費者造成咗好大嘅傷害。我又想問啊，龐氏騙局，一個即係大家都好熟悉嘅龐氏騙局，其實佢同呢一個傳銷或者係層壓式嘅有冇分別呢？嗱，有分別，亦都有相同嘅地方。我哋首先講相同嘅地方係咩呢？相同地方就係金字塔，金字塔式嘅。唔同嘅地方係咩呢？龐氏騙局嘅起手就係一個騙局。咁我唔可以話所有嘅直銷產品都係騙局。應該大部分唔係。但係嗱，龐氏騙局點嚟嘅呢？佢好簡單。龐氏係一個叫龐茲嘅人，一個意大利人。
佢發明嘅。係。佢當時嘅騙嘅手法咧好簡單嘅啫。佢喺美國同美國人講，如果你購買歐洲嘅郵票，因為當時嗰個匯率嘅問題啊，同埋嗰個郵費問題咧，買歐洲嘅郵票咧係喺美國即係可能會賺到錢嘅。等於你去而家你做咩啊？做貨幣兌換咁。呢個港幣低嗰陣時，你買港幣，港幣高嗰時你放出去，咁你一定有錢賺㗎。咁但係佢當時講就買呢個郵票就會賺大錢，賺幾多咧？幾個月可以賺50個 percent。哇，咁犀利！咁於是咧佢就自己借咗筆錢，借咗錢翻嚟嗱，李敏儀，你嚟買我呢個產品，保證3個月回報50%，你俾100蚊，我俾150蚊你。佢借咗一筆錢，收咗李敏儀嗰150蚊，然後夠鐘到時佢就俾翻150蚊你。你記得個手行借咗有錢㗎。咁李敏儀就變成咗佢最好嘅直銷人員啦。但係呢個就係直銷啦，佢就到處同人唱，哇！阿傑哥嗰度好掂啊！我俾100蚊佢，嗱，有錢3個月150蚊。咁啊，於是咧一班人走嚟我度，一樣3個月150蚊。呢個時候個群體就擴大咯。咁以後我同李敏儀講，嗱，你出去同我推銷，推銷幾多我俾幾多回傭你。咁你咪更加努力咯。跟住你嗰下線又繼續銷，呢個就係金字塔形式啦。會好快添，因為個回報快啊嘛。佢全部係攞新債冚舊債。你記得喎？你俾100蚊我收咗你嗰100蚊，我俾另外一個人，我俾50蚊佢，你嗰50蚊仲喺我度喎。咁所以佢始終係會爆嘅。但係喺爆之前咧，佢已經盤滿缽滿。跟住咧，話佢買豪宅啦，買豪車啦，跟住鄉居美女，咁就覺得哇！真係佢唔係賺到錢，點會咁啊？一定賺到錢啦，跟佢實發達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龐氏騙局。所以我覺得咧，有啲公司即係話啊，我其實係有前平台、前公司嘅，其實佢已經發展咗咁多年，佢下邊已經咁多嘅銷售人員。其實喺咁嘅情況之下，應該嚟講呢間公司係好穩陣，係唔應該話哦，我 close 咗去走去第二間新嘅公司。咁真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最大嘅疑問。會唔會後邊有啲咩我哋係唔知嘅咧？會唔會有幾多嘅呢個叫咩啊 lawsuit 喺後邊咧？好簡單嘅啫，你原來叫做張三，跟住咧你而家見到我嗰時咧，你話你叫李四，咁我就已經喺度覺得，咦？呢個人奇怪。因為我哋喺生活當中見到咁嘅人噶嘛，見到佢阿水咁，冇錯，我而家唔叫阿水，我叫阿小山咁。好奇怪，有啲人有3個名㗎。咩啊咁？咁於是你要打個突啦。嗱，對呢啲直銷產品都一樣。呢間直銷公司原來叫做呢個 ABC，而家叫甲乙丙。咁你就覺得咩事啊？咁佢話冇嘢，我覺得風水問題，我改個名啫，邊有咁簡單啊？後邊一定有原因。咁所以呢個就你自己小心啦。所以我哋只能講直銷產品大部分係好嘅。直銷種形式。佢係處喺非法同埋犯法之間有模糊地帶嘅，大家要特別小心。咁第一就小心唔好賣到一啲唔好嘅產品，因為老實講呢，其實我未去過，我身邊好多朋友去過呢啲所謂嘅直銷介紹大會。佢話簡直啊，就好似點講呢？佢話你知道自己係一個商業嘅活動，你唔知呢，以為係一個宗教活動。嗰種洗腦咧，嗰種強迫你講係咪？好恐怖！即係嗰種逼你去入腦，係，逼你要回答呢個問題，係呢種形式咧。其實我就好反感啦。反正大家自己喺日常生活當中，大家小心。總之一句講晒啦，自己要小心，因為合法同唔合法只係爭一條線嘅啫。好似敏儀咁多揾啲資料。咁就會可能多個角度了解下咯。冇錯。好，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拜拜。拜拜。